職人路上必遇課題，唔炒人就係好老闆。哈，主管雙重標準，講了等於沒講。阿頭搞針對，係咪職場欺凌先？都市情緒垃圾，我頂唔順啊！職場奇怪日常，多角度分析領袖心態。論盡怪領袖。大家好，歡迎嚟到論盡怪領袖呢個節目，我係 Carol， 大家好。每一集咧都有嘉賓主持 Otto 呂慶雄博士，佢係領導力培訓學院嘅院長。咁今集咧有阿皮喺我哋中間，佢係喺音樂界啦、教會界啦、年青人界別咧，學院裏邊嘅帶音樂培訓咧都有好多年嘅經驗嘅。我首先形容下佢嘅外表先啦。不過講你個名其實已經好多人知道㗎啦。咁咧好多喺網上嘅朋友咧，就住你嘅外表咧有唔同嘅表達嘅。咁如果俾我就咁形容嘅話咧，聽眾咧你可以想像一下，佢面容清秀啦，頭髮斑白，身材瘦削，中等高度。貌不驚人，不過拿起吉他就嚇親人。好啊，咁不如都請阿皮可以分享下，今日你帶咗一啲親身嘅經歷喎，係關於一啲壞領袖嘅現象，不如都講俾大家聽下。好啊，謝 Carol。咁啊，因為頭先 Carol 嘅介紹咧，都講到我特徵之一係長頭髮啦。咁啊，我都留咗好多年啦，應該都入大學之後就長頭髮。咁呢個第一個分享嘅古仔咧，就係我本身因為個髮型而遇到嘅。咁咧，我本身就會去唔同嘅教會做一啲同音樂有關嘅訓練啦。咁啊，試過咧有一次咧去一間教會咧，就邀請咗我有一個講座。咁咧，然後嗰個講座前一星期咧，咁我就去間教會有個彩排咁樣啦。咁咧就我個朋友就介紹我俾佢嘅教會牧師認識喎。咁我教會牧師咧一見到我嘅外表之後咧，突然間真係輕個機咁樣。然後咧佢就即刻背住我同弟兄姊妹講。我就好介意咧，嗰啲講員咧就長頭髮上講台，然後佢取消咗我嗰個聚會，係單咁嘅事情。咁啊，我都係第一次因為髮型嘅問題而俾人 cancel 咗個活動咁咯。哇，咁好愕然喎！呢個經驗係幾耐之前嘅先係，人係經常性都係咁嘅。其實就冇經常性，呢單嘢10年前啦，咁啊，但係我都幾有詫異，因為佢喺我面前講啊嘛，所以如果佢背後講，我都覺得算。咁樣聽落講一下，其實真係好難受嘅喎。不過我哋可以講一講俾聽眾聽嘅，其實阿皮咧佢係有剪髮嘅，唔係一路留咗15年咁樣。即係唔係街邊嗰啲。不過我覺得即係幾得意啊！呢個現象10年其實唔係好耐之前嘅啫嘛。即係我哋講10年好似好耐咁，可能我年紀大啦，係覺得佢10年唔係好耐啫嘛。咁按我嘅印象，10年前都已經係好接受咧男仔有長頭髮嘅，係咪㗎？其實我本身讀神學嗰時候，啲老師嘅髮型都同我差唔多，係啊。所以你間神學院特別啲啊，可能我都比較詫異嘅嗰陣時，覺得原來有人會介意個造型，介意到一個地步，要取消個活動咁樣咯。呢度咧我就聽到嘅時候咧，即係我覺得都幾有趣嘅。相關嘅咧就係講乜嘢咧？就係我哋係咪以貌取人啊？即係咪從一個表面嘅徵象就去判斷嗰件事？即係意思係乜嘢咧？其實就係我咁講啊，教會界裏邊咧，其實好多呢啲嘢嘅。我唔知聽嘅人咧會唔會覺得？我都試過有咁樣嘅經驗喎。譬如話嗱，我細個已經返教會啦，咁啊男性咧，我覺得係被歧視嘅。嗱，你又唔可以長頭髮，你又唔可以染頭髮，嗱，你又唔可以電髮。OK，而家咧就好多年輕人男仔都會有化妝，以前更加唔得添，耳環耳窿更加唔得添，多嗰個耳窿已經係死罪嚟㗎啦咁樣。好似姊妹都會有嘅，開始嘅時候，後來先接受女士咧有呢啲嘅外表嘅唔同啦。咁跟住好耐先接受男士㗎，係咪啊？但係女士染髮、長頭髮、電髮、戴耳環都好正常啫，點解男士唔得咧？係咯，點解男士唔得咧？嗱，我本身就冇呢啲嘢㗎嚇，咁亦都唔係覺得。首先即係嗰啲叫做咩戴頭盔先，我唔係覺得咁樣做或者唔做係一個嘅，即係有咩特別嘅地方？你問我就咁，但係我想問就係個標準喺邊度先？
邊個去定呢啲標準咧？嗱，譬如我試過有個經驗喺自己教會執事會討論嘅時候咧，咁啊講緊上台服侍嗰啲咧，禮儀教會啦，咁有個執事講：我着牛仔褲我真係接受唔到咯咁樣。咁其實呢件事唔係好多年前嘅啫，5、6年前嘅事嚟嘅啫。咁係咯，我當時嘅反應就係、其實咧，我哋有啲人嘅買牛仔褲可以係貴過佢條西褲嘅，其實。咁咩標準嚟嘅咧？其實即係點樣定嘅咧？呢啲嘅標準，咩叫長頭髮咧？長到耳仔啊，長到下巴啊，長到膊頭啊。好似喺學校裏邊咁，不過我都聽過有個青年人講嘅，佢哋話教會好多嘢都唔俾嘅，唔俾紋身啊，唔俾搽指甲啊，唔俾打耳窿喺耳仔以外嘅部分啦，咁樣都有好多嘅。咁唔知喺阿肥嘅經驗裏邊，有冇遇到一啲即係你成日接觸青少年啊？咁佢哋有冇講話教會都有好多嘢唔俾，會窒礙到佢哋，或者令佢哋覺得返教會都係有少少嘅阻礙咧？哇，其實睇下佢返幾耐嘅啫，即係如果返咗唔係好耐，就發現嗰間教會有好多呢啲形形色色嘅規矩咧。老實講，佢都唔係好有動力再返嘅啦。係啊，咁啊，我教會係特別啲嘅，因為我教會有個例子咧，就係我教會有一位姊妹咧係做紋身師傅嘅，咁咧佢係會好誇張嘅，佢成隻左手都係蜘蛛網紋到，係啦，然後咧佢個先生咧成隻腳都係褲過個頭。係啦，但係佢哋一齊返崇拜喎，一齊去領聖餐。咁咧，頭先你咁講咧，我即刻諗起個 term 咧，就係話標奇立異啊！即係教會好中意咧，就覺得某一個類型嘅咧就係標奇立異。咁我就即刻諗起頭先我紋身嗰個姊妹咧，都算係好特別嘅咯喺教會入邊。咁但係咧，我喺我教會嘅處境裏面，佢又冇人會話佢咁樣咯。係，但係標奇立異係人哋形容佢啫，未必係佢自己想標奇立異咁樣做噶嘛。其實唔知噶嘛，但係好多時即係外邊嘅人就會用咗個外表好似對你咁樣，但係都會先睇咗第一眼就用個外表啊、外形啊啲表徵就覺得你係標奇立異啊咁樣，覺得即係好似有啲以貌取人喎。我記得有一次我見到係有一個嘅 YouTube channel 咧，阿皮有份被訪問咁啊，即係嘉賓好似而家我哋咁樣啦。咁跟住我睇到下面個留言咧好有趣嘅，個留言就係其實佢可唔可以剪咗頭髮先講嘢咁樣？真係係今日喎，係今時今日喎。咁所以我就去問個標準係邊個定嘅咧？有冇時差嘅咧？其實嗰啲嘅標準嚇。譬如標奇立異咁，當然有啲人嗰個嘅 self identity 咧，個人有自我形象，可能要透過外表咧，要俾佢一個更大嘅自信心咁，係有咁樣嘅人嘅。係。咁但係另一邊廂咧，就係時代唔同，嗰個標奇立異嘅標準又唔同嘅咯噃。即係譬如而家普遍接受染頭髮啦咁。係。即係如果你講緊，我唔知，如果你講個經驗，阿鼻講個經驗咧，可能10年前嗰間教會都唔俾人染頭髮都唔定嘅。所以我想問就係，我點解要染頭髮咧？咁樣。我就遮白髮咯，我就因為遺傳啦，我就好細個就唔使解釋咁多啦，染咪染咯，諗得多嘢，所以成頭白髮啦咁樣。係啦，跟住嗰啲解釋。但係白髮又係代表智慧喎，所以我都有好掙扎㗎。究竟係 OK 嗱，即係如果染頭髮，你係為咗遮白頭髮，遮白頭髮係為咩咧？係想靚啲嘛？係嘛？啱先，基本係咁啦。你叫做視正啲、正常啲、好睇啲，又或者唔好俾人。其實今時今日唔染頭髮仲好啦，係咪？你白頭髮你可以有關愛助坐喎，係咪？OK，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大肚都可以。如果我大肚都可以，大肚腩得唔得啊？即係如果係白頭髮，我要染咗佢，染黑佢，係講緊咧，我要好睇啲，咁係接受嘅。咁但係如果我覺得要染紅佢先好睇，我將染2隻色或者3隻色先好睇，咁就唔接受嘅。咁即係話我染頭髮嘅目的係為咗好睇，係唔得嘅。但係我都見過一啲青少年教會嘅導師咧，佢染到個頭係綠色嘅喎。3隻色我都見過，係咯，佢應該都靚㗎，即係令到自己靚咗之餘，亦都可以融入嗰班青少年人，可以接納佢多啲。咁反而佢係可能喺其他啲比較傳統嘅教會裏邊，就覺得佢喂咁你好標奇立異喎。但係對於嗰位牧者，即係青年嘅傳道人，其實佢都係想融入嗰個羣體啫。係啊，所以我都係問翻嗰個標準喺邊度。咁同埋隨住時代嘅變化，個標準會唔會有唔同咧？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嗰個就唔係叫做去到真理嘅層面嘅咯。係可以改嘅喎。但係如果頭先講嗰個論述咧，似乎係講人標奇立異嗰個引條線喺邊咯。OK，係啊，即係例如，就算呢個世界嘅時代嗰個對美嘅標準改變，如果佢心目中仍然覺得男人長頭髮就係唔得嘅，咁就算過多10年20年，咁佢話到事啊嘛。
咁佢咪仍然影響緊嗰個群體唔接受嗰個轉變咯。咁都在乎佢認唔認識以前嘅修士嘅啫喎，以前嘅修士其實都係長頭髮㗎啦，或者係外國嗰啲都好多係長頭髮㗎啦。佢唔想嘅呢啲就，即係頭髮係一件事。係。如果你講標奇立異，我着件萬綠色嘅衫都係標奇立異嘅喎。嗯。我着條牛仔褲，以前啊，而家應該冇人咁講啊嘛。如果個牛仔褲係爛少少嘅咁樣，而家好貴嘅穿窿牛仔褲係咪？即係咪標奇立異咧？咁樣又唔得㗎咯喎，其實。即係好似翻學咁樣，翻中學或者小學咁有校服嘅。即係我好記得我以前翻嗰間學校咧，係好清楚嘅，男仔咧係唔可以電髮嘅。咁咧即係每日咧係會 check 嘅。就唔單止唔可以電髮染髮唔得啦 ，gel 頭都唔得嘅。所以個訓導處咧就會睇下你個頭有冇反光。所以你頭油稍微多少少，對唔住啦，佢當你 gel 頭。咁咧同埋佢我唔知個標準喺邊啦，鞋頭男仔特別係唔可以尖嘅。但係咩叫尖咧？其實係佢話事嘅。嗱咁所以呢啲嗱當然即係學校個做法有佢嘅原因喺度，但係似乎我覺得有啲教會都係咁喎。咁睇下你返國際學校就係傳統學校咯。啊呢度提醒一樣嘢就係有間教會嘅 case 係咁嘅，就係咧佢啲信二代咧就即係好多係外國留學啊或者係讀國際學校啦。咁咧女性咧即係姊妹啦年輕啲女仔咧就中意着背心熱褲短褲咁樣拖鞋咁返教會。咁啲長輩們咧就覺得係唔得嘅咁樣，成何體統咧咁樣咁暴露啊，着咁少布啊嗰啲咁嘅嘢啦。咁但係咧，即係呢一班就有唔少咧開始就唔返教會啦，又或者咧去第二度啦咁。咁後來呢間教會開咗個英語崇拜，咁咧有一位即係喺香港嘅外籍嘅牧者嚟到去帶領，跟住咧就容許佢哋着呢啲咁嘅衣着款式返教會，跟住啲家長就好開心啦，佢哋肯返教會啦咁樣。咁到底佢哋係想嗰啲細路返教會啊？要體統地返教會啊？快樂地返教會啊，定係唔返教會咧？咁所以我覺得呢啲係我哋要定時要去檢視下，其實我哋嘅標準啊，其實係乜嘢嘅標準咯？譬如你返咩教會咧？係啲禮儀教會啊，抑或係咩類型嘅？我返禮儀教會㗎，但係我嘅堂會比較開放。不過我覺得開放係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喺嗰度大咧，所以咧就算我長頭髮，我有段時間試過電嗰啲黑人縮米頭。係啊，跟住我教會都冇嘢嘅，因為知我係咩人啊嘛。係啊，但係可能如果有個街外人都係縮米頭咁樣入嚟咧，就可能會有啲意見咁樣咯。所以認識個人係好緊要咯，而唔係憑你嘅外表咯。有陣時可能因為認識你咧，就會對你個外表寬容啲添。咁所以即係原來呢個標準咧，除咗隨住時代唔同之外咧，仲有隨住同你嘅認識而去調整嘅。即係我識你，下知你係咩人，咁就長頭髮唔緊要啦，你。即係 gel 夾都唔緊要啦，文老狗 OK， 用我咁講。咁但係如果我唔認識你嘅話咧，就全部都係問題啦。咁仲有啊，就係譬如頭先你講嗰個紋身個 case，佢信主之前紋身噶嘛，係咪啊？好啦，咁信主之前紋身，然後返教會我接納你，但係你返教會之後紋身，我接唔接納你咧？呢個多數都唔得喎。係啦，咁所以我哋嘅標準唔單止雙重，係多重添。如果喺咁樣嘅情況底下，我哋講緊。譬如西教會係講緊希望多啲年輕人啊，又或者咧係向人傳福音啊，希望多啲人信主返嚟教會啊，咁我可以點做咧？即係得我唔係話要咁樣去接納，而一定要標奇立異，係容許標奇立異先可以即係叫做風光。但係個問題，我呢個底蘊，我呢一條線一路都喺度噶嘛。咁其實某程度上呢係一個閘嚟嘅喎，閘咗啲人。咁我想問，如果教會負責嗰條閘嗰個人，佢真係比較狹隘或者比較嚴謹啲啦，咁佢一日唔走，其實係咪冇機會改變咧？呢個好問題啊！但係走係咪唯一嘅選擇咧？咁嚇，又或者咁講啦，即係教會作為一個群體咧，我哋好多時候咧有好多真理教導，咁但係生活層面、文化層面，我哋就好少講嘅，甚至乎教會禮儀。同埋咧一啲嘅習俗，我哋好少嚟到去討論添。邊個講就係標準啦，特別嗰個講個人係白頭髮嘅，更加係標準啦。咁又或者我根本唔問，過去係咁，而家咪咁咯。如是者半個世紀，係咪？即係譬如我而家去唔同嘅教會講道咧，我都要問一問嘅。其實今年我特別會問嘅，我嘅衣着。因為過去咗幾年開始，即係疫情之後啦，開始啲教會都主動講，其實我哋可以唔使打呔㗎，我哋可以點㗎，有啲教會主動講。咁我就通常代表機構啦，咁即係熟嗰啲就唔使理佢啦，係咪？咁啊唔熟嗰啲我都會問一聲嘅。咁我都發現咧，其實開始開放咗啊，即係其實以前一定係咁㗎嘛。我哋以前我
幾廿年前開始返機構咧，即係男性嘅衣着一定係恤衫西褲嘅，女性一定要着裙嘅。我講緊幾廿年前，OK， 而家完全冇晒啦，當然係。咁但係當時咧係因為某啲係我哋負責嘅同工，其實佢教會背景係啲比較保守嗰啲，咁所以亦都套用咗喺機構裏邊。咁後來隨住時代而變化，咁我哋都可以變化嘅。但係個問題就係教會，我唔係講緊上台侍奉嗰班人喎，係講緊一般返教會嘅會眾喎，係咪都應該要調整咧咁樣？咁所以呢個係講緊頭先阿皮個問題，就係嗰個人唔走咁樣。就冇得改啦咁。個問題就係教會有冇一個嘅文化係大家都會咧去留意下，其實大家嘅生活都唔係嗰種咧係，即係我喺教會係一種人，我返到屋企係另一種人，我返工係另一種人，我做街坊又另一種人，我係多重人格障礙嘅，其實結果係咁。所以咩叫 consistent， 咩叫一致咧？咁其實可以係從生活入手嘅喎。係啊，冇錯。喺平時即係我細細個返教會嘅時候咧，係一間比較傳統嘅教會裏邊嘅，咁好嚴厲嘅。咁但係嗰陣時我青少年嘅團契啦，全部都青少年，比較頑皮啲啦，唔係咁聽話啦。咁所以可能我哋都會比較即係留意潮流興啲乜嘢。咁嗰陣時可能興工人褲啊，亦都興即係戴啲手鐲啊，亦都興聽啲重金屬嘅音樂啊。咁因為嗰個潮流興啲乜，咁我哋青年人梗係做啲咩㗎啦？即係會比較容易啲吸引㗎啦。咁但係咧喺教會裏邊，可能亦都未必會完全接納呢啲嘅，會覺得喂，教會有教會嘅規矩嘅嚇，一定要係即係呢個會影響到其他人喎。咁不如就斬腳趾避沙蟲。淨係有啲規例係其實係人定落嚟嘅，就唔係真係嗰個聖經上面寫住一啲嘅真理嚟嘅。咁佢呢啲嘅傳統都係嗰個朝代嘅人定落嚟，咁已經過咗幾個朝代咯。咁但係點解都唔改咧？點解都一定要守住嘅咧？我諗音樂明顯啲添啊，即係因為我去好多教會做 training 咧，我發覺好多教會咧對音樂係有個框嘅，即係例如咧，可能我比較開放啲，我覺得好多類型嘅歌都可以用嘅。但係可能去到某啲教會咧，嗰啲負責個音樂事工人咧，成日都會同我講：我哋教會只係會唱呢啲㗎咋，你唔好帶其他嘢入嚟啊！或者借我把口，你記住教班弟兄姊妹咧，呢啲就係崇拜音樂啦，嗰啲就係唔好啦，即係都有呢啲咁樣嘅教導咯。即係好同唔好，禮性樂都好緊要喎。係好似係話啱唔啱間教會係佢話咯，係啊。例如我試過之前去一間教會啦，咁咧嗰間教會咧就有一次出隊咧，就揀咗3首咧。嗰啲輕音樂啊，即係嚟啲南美嘅音樂啊，或者係啲爵士樂類嘅詩歌啦。咁完咗之後咧，竟然係收到啲正式嘅投訴，係啊，即係咧就話同個牧者反映，哇！呢啲歌係唔可以出現喺我哋崇拜啊，會令到咧弟兄姊妹咧好似去咗酒吧或者係點樣啊，咁無限上綱嘅。係啊，咁然後咧嗰個敬拜隊咧就因為呢啲投訴咧就好啦，呢啲歌以後唔用得啦，咁啊變咗咧喺音樂上咧就有變成狹窄咗咁樣咯。不過我又會 defense 為佢哋講説話喎，因為如果我係負責呢個教會或者呢個群體，我會比較熟悉我呢個群體。咁所以嗱，起碼我角度講咧，可以判斷到係咪適合佢哋嘅喎。我都去嗰啲極端嘅例子，即係唔極端係好常見嘅例子，就係即係嗰間教會其實就係用嘅崇拜嘅詩歌咧。其實係嗰個主席先識嘅啫，即係每一次到佢嘅時候總有新歌嘅，咁大家學新嘢啊嘛，但係台下都係老人家嚟嘅，咁你點搞咧？咁所以嗰個處境係都要明白多少少啦，咁樣。咁個問題就喺呢度啦，我哋如何或者有幾多個空間容許創新，或者容許引入外邊嘅嘢？譬如頭先講緊重金屬 heavy metal， 我唔知即係大家有冇聽過啦，我就細個就聽過啦。你咧嗰啲嘅音樂咧，你調轉嚟播咧，魔鬼嘅咩聲，鬧耶穌咁樣。我當時細個我真唔係好識啦，但係我諗邊人會調轉嚟聽嘅啲嘢，即係我唔識啊，即係我唔知做呢啲嘅音響啊、影音啊嗰啲歌曲製作有冇呢回事㗎？將嗰隻碟調轉嚟播嘅可以。係啊，係有聽過㗎，話咩邪教啊嗰啲係會用呢一個媒體嚟害啲青少年人㗎咁樣。係咯，即係呢啲嘅神話又好、鬼話又好啦，其實都好多嘅。有啲時候我哋細個就單純就信啦，咁但係慢慢其實而家呢一代嘅年輕人，佢唔會咁樣信你㗎嘛。同埋佢自己會揾到好多嘅 source of information 啊、資訊啊，嚟到去印證也好、反對也好，其實你唔係再一言堂，你講過就唔一定係標準㗎啦嘛，而家。但係反而咁樣咧，就容易有啲兩代喺音樂上嘅矛盾咯。係啊，即係可能教會負責音樂歌，因為佢已經有個框啦嘛，佢覺得呢啲就係啱我哋教會㗎啦，呢啲就係為你哋好㗎啦。咁然後咧，頭先 Otto 講個情況就係，喂，年輕人我哋平時唔係聽呢啲喎，我上網聽，我哋覺得呢啲好，咁我自然好，我想同弟兄姊妹分享，就想帶入自己教會度。咁然後咧呢一種咁嘅情況咧，我拎啲新嘢出嚟咧，搞隻 band 啊，
然後教會要我唱嗰啲嘢咧，我又覺得好上一代喎，又唔係我中意嘅嘢喎，咁就有好多紛爭喺中間。所以我覺得作為帶領者咧，喺呢啲位係要識得調節啊。咁因為我都遇過啲 case，有啲比較年輕嘅弟兄姊妹咧，介紹一啲嘅詩歌咧，哇，真係幾好喎！不過咧就唔係佢介紹親隻隻都咁好嘅，有啲好長嘅故事喺裏邊。咁你唔係個個啱嘅。咁有啲嘅情況咧就嗰啲感受比較膚淺嘅咁。sorry， 我比較老餅啲啦嚇。咁有啲係甚至乎我會覺得，如果你能夠協調到咧，咩你真偉大嗰啲嘢一首啊嗰啲。即係而家好多我唔講嗰啲名啦，香港好多新嗰啲，好似阿皮你呢啲有自己製作嘅詩歌嚇，或者係一啲比較短嘅、好感受性嘅詩歌咁樣，又有嘅咁樣。咁或者西方咁，即係譬如 Hillsong 啊等等，又有嘅咁樣。咁其實如果我哋講一個集體崇拜，呢個另外一個話題啦，即係崇拜學裡面講嘅嘢。但係其實作為帶領者，你能唔能夠有一種咁嘅闊度去調整？即係我哋唔係要所有人都開心，不過咧，起碼就係講緊喂，其實長者咧呢啲咁快嘅音樂咧，佢真係搞唔掂嘅。咁但係咧，如果你係年輕人多嘅話，你啲咁慢嘅音樂咧，佢哋會瞓晒嘅。咁即係呢個位你就係要去調整咯，係嘛？都係好深奧嘅，即係崇拜學當然係有崇拜學嘅專家啦。咁但係喺平日，即係作為教會領袖啊、小組組長，又點樣可以調適咧？阿皮都帶好多嘅青年嘅敬拜去唔同嘅教會裏邊服侍啦。咁都係遇着好多唔同嘅呢啲例子。咁點樣去帶領啲青少年咧？可能青少年團隊都已收到唔同嘅投訴啊。咁下次又點做咧？我嘅處境容易啲嘅，因為我唔係一個堂會基地啊嘛，即係我喺大學入邊做咧，咁變咗我嘅培訓咧，因為本身啲學生跨宗派，無論我用邊一個牌子嘅音樂咧，都一定會出現有啲人覺得好習慣，有啲人覺得好唔習慣。咁所以我嘅訓練方式就係乜嘢都試。係啊，中意嘅都玩，唔中意嘅都要學點樣去欣賞佢。係啊，欣賞。係啦，然後咧最大嘅問題就係你唔好乜都帶晒翻教會，我成日都話嘅。係啊，你乜都夾硬翻教會唱咧，其實會引起戰爭多過係啦，會即係會好容易出現呢啲咁樣嘅衝突。我年輕嘅時候喺大學翻團契就係冇呢啲導師咯，乜都帶晒翻教會，咪結果咪俾人妖魔化你啊！咁就冇，正如你所講，我喺嗰度大，咁所以大家認識我就冇咁咩嘅，但係條路都唔好行㗎啦。呢一種透過詩歌建立佢信仰嘅闊度咧，其實係好適合而家嘅年輕人嘅。因為佢哋自己已經會聽好多唔同嘅嘢，係啊，所以俾佢哋明白啊，原來信仰可以透過好多元嘅方式去呈現咧，其實祝福到佢哋。但係咧呢樣嘢點樣影響翻自己個教會文化咧，其實就好漫長嘅。係，我都同佢哋講鬥長命可能好啲，係啊。即係你有時一下子改變唔到，但係你有啲慢慢嚟，或者你將你自己學識欣賞呢樣嘢嘅習慣啊，點樣介紹俾人，等人哋都學識欣賞咧。我諗好多時候教會界啦，可能好多人都會驚啲新嘢，有種入侵嘅感覺。係一入侵咧，就好似要捍衞我教會嘅尊嚴，於是咧就落晒閘咁，呢啲又唔入得嚟，嗰啲又唔入得嚟咁樣咯。我諗今日就好現實咁講，我哋都未必會期待或者期望教會好創新嘅。咁但係起碼就係我諗兩方面啦，一方面就係即係我哋作為帶領嘅或者有權有勢嘅人或者有影響力嘅人啊，即係你唔一定係即係教會同工或者執事，但係你可能都好資深噶啦咁樣。即係我有冇嗰個闊度啦？咁同埋即係當我哋講緊保羅講嘅教會嘅合一，其實唔係講緊統一啊嘛。即係唔係講緊大家着一樣嘅衫講一樣嘅語言嗰種係叫合一啊嘛。嗱，可能上一代會覺得係嘅，或者我細個返教會都會覺得係嘅，因為咁樣即係我哋社會冇咁複雜，冇咁多嘢收埋。而家今日你即係佢嘅手機睇緊咩你都唔知係咪先？即係而家係更加係強調咩咧？條表裏一致。即係我諗對於年輕嘅一代嚟講咧，其實你要 walk the talk。即係你要係講嗰套，要係做翻嗰套先得。如果唔係嘅話咧，佢覺得你多重標準，佢就唔信你噶啦。即係覺得教會人咁虛偽嘅，我翻教會其實聽唔少啊。即係唔翻教會嘅人講，翻教會嘅人好虛偽。即係講嘅一套，做嘅又另外一套。咁所以個問題係，當我哋講緊我哋又講緊咩嘅愛啊、接納啊、包容嘅時候，呢個長少少頭髮長多一寸又話唔得嚇。即係嗰個染咗另外一隻顏色嘅頭髮又話唔得。耳仔多一個窿又話唔得，係咪 sorry 耳仔咁多，即係開多兩個窿又話唔得。咁樣嘅時候，你就係啲律法啊、規條啊定晒落嚟。但係我自己作為當事人，我唔知嘅喎，因為我覺得咁樣係啱噶嘛，
係應該噶嘛。咁所以個問題就係我點樣可以從唔同嘅角度嚟到睇翻，嚟到去反思翻，或者去討論翻啦，容許討論先啦，好冇？咁都提醒咗我哋嘅，即係會唔會自己翻得耐教會啊，或者係年資耐咗啦，又或者係喺教會裏邊侍奉崗位咧，即係都一路做得越嚟越多嘅時候咧，有種即係經驗擺咗自己上神台咧，好似唔係好聽人講嘢，會唔會自己變成咗法利賽人都唔係好覺咧？咁係可能即係都有一啲咁嘅提醒俾聽眾，即係反而我就諗下啊，其實有時都會遇到一啲升咗上神台嘅人咧，講嘢係大聲啲嘅，權力係勁啲嘅嚇，咁佢哋嘅即係始終佢説話嗰種能力係帶有影響性嘅嚇。咁對於青少年嚟講，又即係可能嗰個距離又更加遠啲喎。咁呢種現象又點算好咧？我覺得音樂上比較嚴重啲啊。當然啦，我唔會覺得上一代一定係某一種守舊啊，又或者係一定係好形式化。咁但係咧，我諗如果講緊上一代同今代之間咧，喺音樂上咧，其實最明顯嘅差異咧就係呢一代嘅年輕人嘅音樂訓練係好整全。係啊，即係嗱，可能我哋細個學音樂嘅係少數嘅，但係而家咧係全部人一人一樂器，即係嗰啲天才好容易被發掘出嚟。係啊，又有國際音樂學校。係啊，好多呢啲高手啊！咁甚至係我而家帶緊嘅樂隊咧，已經有一啲年輕人其實一入到嚟已經有好高嘅技術同埋好高嘅經驗，佢哋已經係小學已經自己作曲，即係會自己屋企錄音。咁所以咧出現個問題咧就係，可能咧我哋喺音樂界特別培訓界咧，我哋上一代嘅前輩咧其實係好紅褲子嘅，即係佢哋自己操出嚟嘅咁樣。但係咧老實講咧，拍埋而家嘅年輕人比咧，其實係唔夠打嘅，係啊！而家嘅年輕人普遍嘅音樂能力係高啲嘅。咁咧，但係就會出現一種情況咯，就係話事嘅佢哋啊嘛。即係佢哋嚟教你音樂，但其實咧佢係成隊最渣一個嚟，可能係啊，但係咧佢就會以一代宗師自居啊，咁又會有呢啲咁樣嘅情況，所以其實對年輕人嚟講都好尷尬。我聽你就又唔係，我唔聽你咧，你又扣我冇照，我唔尊重前輩啊咁樣。所以呢一種文化反而係我發覺越近現代咧就出現得越多咁。聖經裏面有咁講嘅，即係話咧你唔好即係睇啲宴會裏邊咧，你唔好自己走上前面啲貴賓座。即係如果人哋請你走，你就尷尬啦。最好係等人哋即係請你上去坐咁樣係咪？即係我用翻生活啲嘅説話講啦。咁其實同樣 apply 喺即係我哋而家嗰個情況，啱啱阿皮講嘅例子喎。咩叫做專家？咩叫受人尊重？唔係你自己講嘅。上一代可能會講啦，成日都講上一代，可能我已經係上一代㗎啦。我哋會認為咧，你有嗰個身份，有嗰個嘅資歷嚇。萬人景仰咁樣，你就叫做專家啦，或者係被尊重啦咁。你嘅身份地位係等於你被尊重嘅。但係年輕嘅一代咧，我女同我講，其實我尊重同唔尊重呢個人咧，唔係睇呢啲嘅，係睇佢有冇真材實料，佢有冇佢嘅行為同埋生活一啲嘅嘢俾我睇到值得尊重，係講呢樣嘢。咁所以啱阿皮講嘅例子，其實可能就係講緊，如果我即係講係作為領袖啦，有影響力嘅人啦，或者上一代，我想避免上一代嘅字眼，都唔知邊個係上一代而家。即係我諗稍為有啲年資嘅 ，OK， 你曾經成功過嘅、成名過嘅，你係某某嘅機構嘅創辦人啊，你甚至乎係萬人教會，sorry， 即係比較敏感啦，即係大教會嘅同工咁樣。咁你曾經成功過嘅，但係你係咪就將自己曾經嘅成功，人哋擺你上神台又好點都好，你就 freeze 咗定格咗喺個地位嗰度？而唔係放喺咧你嘅生命成長歷程咧有唔同嘅階段，甚至乎你到退休年紀咧仍然可以學習，仍然可以成長噶嘛。個問題就係我哋有冇呢一種嘅真正嘅謙卑？真正嘅謙卑唔係喺度咩都人哋讚你話唔係嘅，唔係嘅，心裏面笑到咩咁樣啦，但係又話唔係呢樣唔係嗰樣，話自己唔得咁樣。其實真正嘅謙卑係即係你係持續學習，即係好似領導學大師 Robert Clinton， 即係我嘅老師啦咁樣。即係講緊點樣 finishing well 寫得好啊！作為領袖，你點樣去到老也不偏離咧？咁樣其實就係其中一樣嘢係持久嘅一個學習嘅一種嘅態度。咁啊，學習嘅態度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就係講緊，咦，我可能會錯嘅喎，我可能會不合時宜嘅喎，我仍然需要增加呢方面嘅知識嘅喎。咁動翻頭先個聖經嘅教導，其實就係我經常地將我自己擺喺一個唔係一定係教後，而係一個平民百姓嘅位置。咁當人哋覺得你係可以被尊重，唔係因為你嘅身份或者年資，因為你嘅人格，因為你嘅學識或者學養，
人哋覺得要尊重你，擺你向前啲嘅位，咁你咪欣然接受咯，係咪？但係如果唔係嘅，咁其實我都可以接受自己係一個我條線就係我都係一個平民嚟嘅啫，咁我咪去翻平民嗰度咯。咁呢一個其實係唔容易嘅。咁所以對於啲已經上神台嘅人咧，好難講。嗱，我哋未上神台，我哋仲可以講 OK， 即係我哋預備自己嚇，或者聽眾肯聽呢個節目嗰啲咧。唔係㗎，好多人都覺得你上咗神台㗎。我係普通人一個嚟嘅，咁啊，所以即係嗱，肯聽呢個節目嘅，或者睇呢個節目嘅，咁我哋都知道，我哋要識得自處咯。未老之前學習做個老人家咁樣，學習咗一個唔好下下都走去前台啊，又或者要人哋聽佢講啊。咁真係嘅，年輕一代咧，真係識嘢比我哋多。所以即係如果你問我哋以前咧上堂咧 lecture 好緊要噶嘛，老師講我哋要寫筆記噶嘛。而家好多人上堂真係冇咩筆記嘅啫嘛，因為佢轉頭就 Google 晒啲嘢俾你睇噶啦，即係佢分分鐘覺得你講錯嘢添啊。咁我哋更加要去好好嘅，你認真學習咯，唔好下下都覺得人哋挑戰自己先得㗎。係，即係好似聖經裏邊都有講啦，即係提我哋就係即係各人要睇別人比自己強啊嘛。嗰種心態唔係限於我哋嘅年紀啊，或者個專業啦，而係我哋點樣人同人之間，即係喺音樂界好，喺教會界，喺大專界裏邊好，其實都係嗰種睇別人比自己強，其實都係一個我哋一齊去學習謙卑，點樣喺神裏邊去學習真係一齊去行，一齊去成長啫。咁所以嗰種叫做上咗神台好，或者係好想上神台好嘅觀眾，你又可以話俾我哋聽啦，你嘅心態係點樣啦，或者係你身邊都有呢一啲嘅好重視外表啊，你嘅心態又係點樣樣咧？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下，咁我哋又可以有多啲嘅例子可以大家一齊分享。今日我哋先傾到呢度，咁多謝阿平，多謝Otto。